我嫁的年未信，發人之問意。你看我這個老公，我冇知話一個月辦幾百蚊生活費，一個月500蚊夠啦。我唔辦生活費你，我怕你，我怕你罵我。你的屋當時，你的屋企到你都話辦人吐槽，500蚊是少嘅喎，我是阿弟屋企。500蚊唔夠，你想幾多？500蚊仲燃燒。你燃燒誒，廁所嗰啲。我想得幾多我知。等你用你哦，嗰個是話阿弟屋人住喎，等你那我越離譜。anh tăng nhưng tại vào tầng người rồi chỉ in dầu đi in dầu tên suy mày đi còn chỉ bản tên suy thôi thì你幫佢都肯500蚊都冇夠。咁大飛呀，繼續出錯嚟，我當你係嘅，我係辦好嘅，咁我唔知你做乜錯個企業咋？唔錯講啦，我冇辦喎。你按佢離譜嚟，離譜，出錯。阿婆，煮飯啊？煮飯啊？煮飯。你上次同我講你40幾歲，然之後好多網友話你唔止40幾歲，起碼有50-60歲，起碼有50幾歲。咁你老實同我講，你究竟係40幾定係50幾？我估都係差唔多啦。俾少少私隱得唔得？應該我估你應該係差唔多50歲左右，應該。人哋好多人話你唔似40幾啊，人哋話人哋40幾都睇起身都比你後生啊。呢啲隨你覺得啊啫，係咪先？你既然咁好啊，點解你一把年紀啦都仲未結婚啊？定係你已經係咪離過婚嗰啲啊？冇啊，我拍心口同你講冇，呢啲嘢呃唔到人㗎，你都知啦。你揾翻個同你差唔多年紀，30幾歲、35歲以上、40幾歲嗰啲女人，你啊揾唔到嘅話，你咪揾嗰啲2婚嗰啲啦，大把啦。你話你條件都可以㗎，係咪先？你覺得你嘅條件，你唔係好有信心咩？好有自信。有啊，好有自信少少啦，係咪先？又係拆遷戶，自己又識得炒股。啊哈，又係喺嗰個項目做經理，咁你月薪幾多啊？你工資幾多？我哋唔係講月薪，我包年嘅喎。包年？年薪幾多？咁你話？接近2個啦，20個啦。係咪啊？唉，同你講你唔信。接近20個。人哋喺嗰個我冇裝嗰個即係個人所得稅嘅 APP 度啊。交稅咧，嗰啲網友話你部車都係租嘅。租咩啫？喺嗰個12123嗰度俾你睇啊嗱，交管係車管所係嘛？係交警車管所嘅 APP 嚟噶嘛嗱？呢度電子證照啊嗱，呢個電子行駛證啊，你啲人傻啲嘛？上次嗱你睇咩到啊？係咪我嗰個牌啊？所有人係咪我啊？呢個係車管所。勸你啦，揾一個離過婚嘅都冇所謂。如果你話揾一個同你年紀相差唔幾大嘅，基本上都係結過婚噶啦嗰啲。你再拖落去，連離過婚嗰啲都難揾啊！咁你而家啲好多90後、00後都唔揾老婆都係咁啦。咁你既然你諗得開咁咪得咯。你諗得開，你唔揾嘅話都冇所謂啊。年紀差佢大啲咪仲好，到咗後面啊，唉，係嘛嗱，攞晒啲財產啊，我啊，咁即係幾輕鬆係嘛，我仲可以環遊全世界，係咪先？我唔顧忌嗰啲嘢嘅，我唔怕講嗰啲嘢嘅，係咪先啊？唉，你啊老實實揾翻個同你差唔多嘅女人。
中年婦女嗰啲，你知唔知啊？因為冇諗住禍害我哋呢啲小女孩啦。點叫禍害啫？又係啊，係一個雙贏，你明唔明白啊？咩雙贏？大家都有好處。我有咩好處啊？唉，咁我講嗰啲嘢係咪嗱？有車有房啊，咁即係變咗啊，有一半係你嘅啦。係不勞而獲，大把人恨都恨到你知啊！網上邊都有講啦，係嘛？年少不知大叔好。咩叫不勞而獲啊？咁我要啃低你喎，呢度我要承受好大嘅精神心理壓力㗎。No， 你自己都唔承認，你咪貪圖我美色先嚟搵我啊！我生得醜，你會嚟搵我咩？自己仲唔承認，仲話睇我善良，黐線！我生得醜，我善良，你會中意咩？你會要想我做你老婆啊？我先唔信啊！人都唔老實嘅，咁你都唔承認，咁你明白啊？咁你睇我靚都係其中一個點啊嘛！你都唔肯承認呢個點，我承認啦，我點會唔承認咧？一個人係嘛，善良、美麗、善良係嘛？佢係集中喺一個人上面，係一個整體嚟嘅嘛？你點解知？咁你睇我，你都係一個整體咁睇，外表啊，心底啊，乜嘢嗰之類，性格啊，咁我睇你都一樣嘅啫，都一樣嘅指標啫，物質、係啊，經濟、愛、年齡同埋你嘅形象，所以我話講嚟講去，唔想同你講，諗唔通，唔想同你講咁多啊！唉，反正我哋唔啱啊，就咁啦。諗唔通嗰最基本嚟講，我都要尊重你㗎，係咪先？係啊，你呢個冇問題，但即係我所以我講咁多就係講。他們兩個剛才一直在下面罵我，特別是我媽。我媽對我在家拍視頻很大的意見。她之前不是說想趕我出去嗎？倒貼車費都要趕我出去嗎？但是我偏不走。她趕不走我，她拿我沒辦法。剛剛她就一直在我爸面前挑唆，說我壞話，說我怎樣怎樣，說我自從搬回家之後，這個家就被我搞得雞飛狗跳的，然後不停地在我爸面前說我的壞話，因為他知道他對付不了我，拿我沒辦法，他就想讓我爸來罵我，來趕我，讓我爸來對付我。然後剛剛我爸他也發信息給我了，說我不要在家裡拍，影響他兒子以後娶老婆，然後還把我前段時間回家，他因為那時候他不小心摔傷了腰，我回家轉了2000給他去看腰，把那2000塊也退還了給我。但是我去年也給了他3000，你既然不想要我的錢，那把去年我給的也一起退還給我吧。我剛才就當着他的面指着他說，我說你罵我什麼，我通通都會放到網上，你罵啊。我說我就是讓全世界的人看看你是一個怎麼樣的人，我就是讓全世界的人看看你們是怎麼對我的。反正我現在也不跟他們吃飯，我現在每天就來我奶奶這裡，就睡覺洗澡，在我家，有本事把門鎖住啊，有本事把我的東西都砸了，都扔出來啊。以前我不拍視頻的時候，我媽罵我罵得更狠，幾年前那時候我沒有做自媒體，沒拍視頻，罵我罵得更狠，你知道吧？我差點都被他欺負得快抑鬱了，真的差點抑鬱了，不停地罵我。然後我爸也是這樣，我記得很清楚，我的一輛單車我放在門口，他一腳把我的單車踢爛，踢倒在地上，以此來發洩對我的不滿。他們兩個如果真的敢趕我，扔我的東西，或者是對我怎麼樣，
我一定會拍出來，我看他們敢不敢。說我搬回家之後，家裡就雞飛狗跳。但問題是，現在基本上每天就是只有我媽那張嘴巴整天在嗶哩吧啦的在吵，我從來都沒有吵過呀。到底是誰害得家裡雞飛狗跳啊？我現在我不會再讓自己像之前那樣受委屈，只要他們敢對我怎麼樣，我會讓全世界知道。樣貌嗰啲反而係次要，真係嘅。我俾啲嘢你睇啊。睇咩？呢個咩啊？國泰海通啊！國泰海通係咩啊？知唔知啊？咩嚟㗎？係一個證券公司啊！即係你如果你要炒股票啊，中國有股市㗎。如果你炒股票咧，你先去證券公司開一個戶。開一個證券帳戶，咁咪可以打啲錢入去個帳戶裏邊，就可以買賣股票啊！今年啊，嗰個股票個行情係非常之好啊！我知道你唔關心啊，我俾你睇啊！你睇下，今年賺咗咁多。呢度幾多啊？98,000萬，36萬啊！你今年賺咗36萬，係咪㗎？嗱，嗰度有我個名嚟噶嘛，要實名認證噶嘛。嗱呢度啊，嗱呢個賬戶個數字，賬戶個號碼嗱呢個就係我個名啊，我唔怕俾你睇。我好有誠意噶，我所以我講嗰啲，你話即係樣貌嗰啲嘢係咪先啦？我自信咁講啊，小帥哥啊，以前你而家成日同你阿爸阿媽一齊住係咪先？正式叫做寄人籬下係咪先？你不如早啲乜嘢好過啦係咪先？自己置翻頭家咁啊係咪先？有自己嘅空間，有自己嘅乜嘢好過啦。得啦，我自有分寸。萬惡窮為首啊！你有冇聽過啊？係啊，你經濟你冇一定經濟基礎，乜嘢都係空談，係嘛？其實我呢個人啊，我係好睇重即係外表方面樣貌。所以我唔係話要揾幾靚仔好靚仔嗰啲，但起碼係自己可以接受嘅，自己中意嘅，自己有感覺嘅嗰啲，唔一定係好靚仔嘅。但係一定係要自己中意可以接受嘅，明唔明？我覺得就算如果一個人無論佢再有錢都好，但係佢年紀太大，而且嘅話又唔係自己中意嗰款嘅話，我係唔會為咗錢而去屈服嘅，係咁樣。我有自己嘅底線嘅，我有自己嘅標準嘅。得啦。下次唔打招呼就過嚟啦，嚇親人啊！好啦，你返去啦，我等陣間要出去攞快遞。唔好啊！唔使咁客氣啊，使乜咁客氣？少少意思。你拍我個樣好，唔好拍個車牌。得啦，我唔拍你車牌。你又過嚟？你入嚟啦！我真係我的一個粉絲又過來找我，他上次來過一次，前幾天中秋節的前2天吧，來我家看一下，然後還拿了一份月餅，然後就走了。我阿婆啊，呢個係。我知啊，我見過一次嘛，就放呢間屋啊。係啊，放喺入邊得啦。我諗住幫你攞入去。水果。他上次來找我也沒有提前跟我說，他說他會發私信給我了，但是我沒看到。哇！你接到都冇？要知網友。網友。阿婆佢唔知啊。你而家喺邊度啊？你過嚟好近啊？佛山過嚟200公里啊。咁你成日過嚟做咩？你過嚟玩，你咁無聊啊？
我唔係無聊㗎，我係揾你㗎，你揾我做咩？因為我睇過你啲視頻咧，覺得你好善良，好善良啊！即係我自己本身又年紀大啦，睇過你好多視頻啊，想同你交朋友啊。你即係咩意思啊？你結咗婚未？未結婚啊，我就係話俾你聽。算吧啦。呢啲嘢呃唔到人㗎，唔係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先啦，你聽我講先。你唔好成日咁樣唔同我打招呼，自己過嚟呢度會嚇親我屋企人㗎，你知唔知啊？仲同埋我哋條村嗰啲人會講我閒話㗎，招呼都唔打聲，自己就走過嚟。上次都係咁，上次你話發咗私信俾我，但係我冇睇到啊，你自己我都唔知你點揾過嚟嘅，我真係你又唔係呢度嘅人，你點會揾過嚟呢度？話俾你聽下嗱，呢個山谷像，嗰前面嗰3個字，真係㗎，你咁樣會嚇親我屋企人㗎。你而家你有咩事你上網同我講咪得咯，反正你都加咗我微信咯。我同你講咗微信，你又冇。因為我覺得你好無聊啫，冇咩必要啊。即係你聽我講啊，即係我自己睇我自己啊，係嘛？除咗即係話年紀大啲同你年紀大啲之外，其他方面都唔錯噶。我希望你考慮下咯，我真係認真噶。得啦，我考慮下啦，但係你真係你冇成日咁樣。你過嚟呢度揾我，你起碼同我講聲先啦，係咪啊？你成日過嚟，我屋企嗰啲人好介意條村嗰啲講嗰啲閒言閒語㗎，好介意㗎。咁樣對我屋企名聲唔好㗎嘛。咦冇啊，咁大家交個朋友好平常啫。咁你次次都係一隻佬咁過嚟，人哋唔會諗多咩？如果你話嗌多1個2個呢啲朋友一齊過嚟嘅話，就而家呢個年代好少人計較，光天化日朗朗乾坤又冇搞咩事。咁都唔好嘅，你成日過嚟又買嘢咁樣，有少少意思啫。而且嘅話，你又係自己走過嚟，自己揾過嚟，又唔係我邀請你，你又冇經過我同我傾過。自己走過嚟嘅，我覺得咁樣會，如果我唔喺屋企嘅話，你咁樣會嚇親我屋企人噶。我老豆老母佢哋好介意呢啲噶。唔係，如果你唔喺度咧，我就直接走，我唔會叫佢噶啦。雖然話係你係發咗私信俾我，我係冇睇到，因為真係好多私信我未必睇得到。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本身係我上次同你講喺石灘嗰邊噶嘛。石灘嗰邊，我而家嗰度，佢嗰度石灘嗰度咧，即係村裏邊啊，啲咁舊嘅屋拆咗，佢就重新起過嗰啲商品房，即係拆遷房啊。有2套拆遷房，佢俾翻兩套拆遷房，一個車位俾我，唔使錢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係拆遷戶啦？咁啊，起碼即係又解決咗。即係你而家有2套屋啊？2套拆遷嗰啲分俾你嘅屋啊？好高啊！嗰啲商品房啊！你估我唔知咩？我都唔中意住商品房嘅。佢有電梯噶嘛？我而家喺嗰度嗰個項目嗰度啊，係做經理噶。唔呃你啊！喺嗰個，因為我哋嗰啲做嗰啲經理嗰啲咧，唔係話你想做就做嘅，要喺嗰個住建部啊，北京嗰個住建部嗰個網站嗰度要登記要備案。你上去嗰個住建部嗰個網站嗰度都查到嘅，查到我個名，查到嗰個單位。我唔呃你㗎，我而家係啊，工資都唔低㗎，即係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咯。嘆下空調啊，飲下茶啊，咁啊，開下會啊，簽下字啊，有文件就簽下字啊。我想你即係話考慮下咯。
我揀人咧都唔係話要揾幾靚仔、好靚仔嗰啲，但係起碼都係，起碼都係要自己望得上眼，自己中意先得㗎。即係咁講，即係咁講啊！即係如果你話講身高咁，我可能係唔夠高啊。你要講樣貌啊，老實講係小帥哥啦。得啦得啦，你自己認為係小帥哥就小帥哥。所以我講啊，即係可能即係年紀方面，因為你知啦，係嘛？我本身喺嗰度，起碼都做到經理級啦。咁肯定係一把年紀，肯定年紀同你比較差距比較大啲。咁你幾大啊？40幾歲啊？我估都係啊。你年紀太大啦，再加上你個樣都唔係我中意嗰種類型。起碼唔討厭先啦。你睇下你個頭髮都就嚟冇啦，都地中海啦。起碼唔討厭先啦。我買了一輛電動車，剛剛才到貨，我現在正在檢查。這個7點鐘了，天黑了才到貨，送到我家。啊？咩？得啦！哎呀，天黑了才送到。他直接走了。太黑了，叫我爸幫我拆一下這些架子，然後明天再給你們仔細欣賞吧。網上買的，送到我家，挺好的。這輛車因為昨晚到的時候天黑了，然後拆了木架之後，我就放在我奶奶這裏。我還沒試駕呢，我一會兒試駕一下。幾日等到？幾錢？3000。3000。屋租得就使咁貴。個鐘。這個鏡還沒，這個後視鏡還沒有裝。姑爺啊，你來幫我裝這個鏡。lấy phần nhà哎呀，我開出去試駕一下，看看好不好開。這車很重的。還不錯啊，蠻好開的，還可以。商家跟我說，這輛車續航能到60-70公里呢。我在鄉下開，不知道要不要給他上牌。上牌要上摩托車牌照，輕型電動摩托車是屬於摩托車的範疇。但是上摩托車牌的話很麻煩，上摩托車牌要考摩托車駕駛證才可以上。唉，然後我在網上買的商家又不幫我上牌，我不知道有沒有這個必要給他上。
如果不上的话，如果我去稍微远一点的地方，又怕被查到了。上牌的话又觉得很麻烦。然后我这辆车没有后备箱，我还得自己上网买一个再装上去。我不装后备箱也可以，但是我觉得装一个更好吧，装一个装东西更方便。然后头盔也不送，头盔也得自己买。大家觉得这个颜色好不好看？我挑了很久啊，最终才选择了这个颜色，淡蓝色，还可以我觉得，就是可能不怎么耐脏。我感觉样子挺好看的，但是我感觉质感一般般。3000块也不指望它有多好了。这些外壳感觉质感一般，很塑料的感觉。哎，随便骑骑吧，反正也不是什么特别昂贵的。这个脚踏还是这样子。刚试开了一下，觉得蛮好开的，就是有点笨重，没有这种小型的电动自行车便捷，这种骑起来很灵活。好看吧？颜色我挑了很久，犹豫了很久。哎，先这样吧。You can get me empty, the dark on me, then I will be special right with you. The peace of heart, fly just fall. It is why you never hit me, hating you. Waiting for you. Tell me something. Hold on. I will be special. Just like I ain't the perfect one. Stay on, wait for you. I'm looking out a window, waiting for you. Let time keep frozen, hold on my temperature. You're here longer. You always put my mind there, but I'm still nervous without you. You say you don't know, you get me empty.
dark on me, then I will be especially right with you. A piece of heart here flying away, just gone. I just want you in my head, behaving you. Something is changed, I don't became again. I'm just like me. I ain't a bad boy. Stay on, wait for you. I'm lost, 'cause your love, I don't know what you doing. I wanted for more to set on my heart on you. You always put my mind there, but I'm still nervous without you. You say you don't love me, you get me everything. The dark on me, then I will be especially right with you. A piece of heart flying away, just gone. I just want you in my head, behaving. Something is changed, I don't became again. I'm just like me. I ain't a bad boy. Just stay on, wait for you.